餐食乜餸？陳皮牛肉餅，呢一個係好經典嘅手工粵菜。影片下邊有詳細嘅食譜。呢個檸檬葉呢，我爸爸嗰一輩呢，酒樓食肆做牛肉球或者蒸牛肉餅呢都會用到嘅。而家用到檸檬葉嘅食肆呢，就少之又少。陳皮浸丸，呢個馬蹄呢，去咗皮洗乾淨之後呢，我哋切碎佢，就唔好咁樣拍碎佢，因為拍碎佢呢，嗰啲汁就會流失咗。咁我哋用刀慢慢切碎佢。呢個檸檬葉呢，我哋搣咗中間硬呢條框。呢個唔要。呢個陳皮刮咗啲囊，呢個呢，我親戚晒嘅，係新會陳皮，差唔多30年嘅啦，好靚好香。牛肉洗淨吸乾水，有筋膜嘅話呢，就去咗佢。剁到咁樣就差不多啦。唔想自己剁嘅話呢，亦都可以買免治牛肉嘅，但係自己剁呢個口感係會好好多嘅。我哋加埋呢個切碎嘅馬蹄、檸檬葉同埋陳皮落嗰啲牛肉度。加1湯匙嘅蠔油，醃呢個牛肉呢，我哋唔落鹽，因為落鹽呢，牛肉係會韌嘅。我呢個蒸完之後呢，會灒翻呢個蒸魚豉油嘅。如果你唔灒蒸魚豉油呢，你而家可以俾啲生抽落去嘅。1茶匙嘅糖，1茶匙嘅老抽。些少胡椒粉，我呢度係2湯匙嘅水，加入1湯匙嘅生粉，
咁我哋多次少量加入呢個生粉水。加少少油，撈勻之後呢，醃佢半個鐘。將呢個牛肉盡量攤薄，我哋可以用個匙羹將個邊呢撥靚少少，水滾落鑊。呢個牛肉酒樓一般蒸5至6分鐘。家庭火力呢冇咁大，我哋大火蒸佢8分鐘。一開蓋呢個肉汁係會多少少，但係唔使擔心，過1、2分鐘呢啲汁係會俾個肉餅吸收返嘅。我哋灒少少滾油落去，少少蒸魚豉油，好鬆化嫩滑，好香陳皮味。呢個懷舊又經典嘅手工粵菜係咪好易煮呢？快啲試下啦！記得訂閱我啊！逢星期3新片上架，下個禮拜3見。呢個檸檬葉呢，我爸爸嗰一輩呢，呢個檸檬葉呢，我爸爸嗰一輩呢，佢呢個牛肉洗淨之後呢，我哋去咗嗰啲筋膜，1茶匙嘅生抽，講錯咗添，1茶匙嘅老抽。家庭火力咧冇咁大咧，我哋蒸佢大火蒸佢8分鐘。呢個酒樓咧一般蒸佢5至6分鐘。家庭火力咧冇咁大，我哋大火蒸佢8分鐘。